至於對喺廣州住過嘅老廣州嚟講咧，見到呢個情景咧，就一定係大為震撼㗎啦。究竟即係咩意思咧嚇？都係奶茶鋪最好生意，又或者飲食嗰啲，佢係咁樣嘅，一住咁樣就等落嚟㗎。係啊，女兒咧就最喜歡食牛肉嘅。哦，呢個響鈴落得好耐喎，唔似以前食嗰啲咧，一擺落去就變散晒嘅。咁究竟係好定係唔好嘅？Hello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。今日係農曆8月16啊嚇。咁啊，琴晚咧就同大家去直播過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嚟呢個北京路行下啦。竟然喺商場入去地鐵站都要人流限制嘅。等我哋仲猛咁話咧，好多人離開咗廣州啊，冇乜人㗎啦，咁誇張嘅。咁啊係，因為今日咧天氣係好熱啊，所以咧商場裏邊人更多，都係好正常嘅。至於我而家所在位置咧，就係養中匯啊，即係粵海天河城百貨啦嚇。咁喺呢度一路往北行，然之後我哋會去到公園前，咁啊帶大家睇下熱鬧，然之後再翻去。可能係陳家祠嗰邊食晚飯嘅，因為約咗個女咧，而家喺度喺東山口游緊水嘅。個人咧坐完地鐵出站咧都係行呢度啊。哦，所以呢度熱鬧喎。上一次嚟呢度時候咧，當日係落雨㗎。咁啊到今日咧出行太陽，大家都嚟行花街㗎。行花街咁唔會啊？老婆話會唔會行花街咁喎？好難講嘅，好難講嘅。琴晚嘅方已經超級多人㗎啦，諗唔到今日都幾誇張喎嚇！文化公園又係琴晚，哇幾刺激，係早幾日直播嗰陣睇嘅，大家睇翻條片咧，點右上角。老婆喺度講緊節日，商家就最開心。尤其咧商家梗係中意熱啊多過落雨啊，落雨人都冇過。遊客咧就趁住咁熱鬧咧，快啲出嚟行下咁啊！琴晚賞完月啦，今日就出嚟行花街啊，唔係好似行花街咁啊！哇，行花街咧唔假㗎，大家睇下係咪嗰啲花店原來開到咁咯喎？上次經過已經見到㗎啦。今次應該仲多，大佬今日係假期第2天喎，又有呢啲工藝品賣，仲有前面嗰度得意啊！先頭我喺社交媒體見到，哇！大紅花轎出嫁咁啊！知唔知嗰度咩地方？嗰度就係高第街門口啊，整咗個紅色嘅大花球喺度啊！至於呢邊咧，就賣翻啲本地嘅藝術品啦，呢啲公仔啊、醒獅咁樣啦，旺過上次好多。上次啊加埋落雨。係啊，得幾個人，小貓3兩隻。今日就唔同啦，新鮮椰青15蚊一個啊。先頭我哋聽見一個媽媽同個女講啊，講粵語嘅。琴晚去文化公園睇花燈，係真係好靚睇花燈。琴日嘅直播咧，最精彩就係文化公園睇花燈嗰段。尤其如果喺廣州住過嘅老廣州啦嚇，應該咧都好有感觸嘅。至於對喺廣州住過嘅老廣州嚟講咧，見到呢個情景咧，就一定係大為震撼㗎啦。究竟即係咩意思咧嚇？高第街喎，即係咪阿高第中狀元嗰一日咧？又唔寫咩？係啊，咁先至呢啲係咪行為藝術咧？大家都知道裏邊賣咩㗎嗬？結婚㗎喎。好啦，我哋唔好理佢有冇高中狀元啦，我哋嚟到北京路。咁啊，又係最繁忙呢個路口，又係奶茶鋪同埋酒店啊！酒店呢部分就唔講啦。早幾日有一次測試直播嚟過嘅，咁啊嗰日工作日而家係冇依家咁熱鬧，都好正常嘅。成條街都係人，而且而家啲氣温極高嘅，其實已經係34攝氏度嘅。
佢哋咧而家10月咯，係啊，聽日咪10月1號咯。好多觀眾都問我究竟幾時翻嚟廣州遊玩，到乜嘢季節最好？最好啊11月中到12月中呢段時間啦。再晏啲又落雨，一落雨濕凍又好辛苦嘅。再早啲好似依家咁34度，哇！成身汗，咦！真係攞命。咁其實10月都可以㗎啦，有時候10月份咧，尤其後邊嗰幾日咧開始有啲寒意㗎啦。乜嘢？咁我哋會一路往北行，行到去公園前地鐵站嗰度嘅。咁然之後咧喺嗰度坐翻一個地鐵站過去陳家祠嗰邊。咁而家嚟呢度咧純粹就係睇下熱鬧嘅啫嚇。同埋咧，我哋細個啊上邊呢條潮流啊係好中意嚟嘅。我呢度有間麥當勞，以前咧廣州麥當勞並不多啊，都會嚟呢間麥當勞分店嘅。咁而家咧潮流啊開翻嘅，咁仲有個好靚嘅酒店喺呢度落成。哇！呢個路口咧一放燈咧，嗰啲人就四面八方衝過嚟㗎啦，連嗰啲4個轆咧的士咧都俾人停住喺嗰度。係啦，我哋就係嚟感受人流咧，同行花街係冇乜分別嘅。行花街都會買支酸奶飲下，買支牛奶飲下，買個利是封。依家咧其實唔好話啲嘢抵唔抵買啊，真係好多人啊！嗱，包括呢啲食牛雜㗎啦，圍唔到埋去啦，呢啲鋪頭仔啊，裏邊又係好多人啦。鏡頭面前咧，大家應該都比較熟悉啦，就係睇惠福東美食街啊，咁樣我哋唔入去啊嚇！真係除咗行花街以外咧，今日都算最得人。應該咁講，行花街係得3日到嘅啫。行花街要人流管制咯，係啊，而家就唔使人流管制咯。行花街有啲鋪頭而家就冇咯。同埋行花街而家我哋行緊呢一段係冇鋪頭嘅今年啊，我講。咁啊，再嚟就魚山市啦，呢度魚山市冇乜人嘥，可能係都正常嘅。最多人係咩地方咧？就係呢啲啦，奶茶鋪啊，哎呀多人到。又或者對面嗰啲咧賣金鋪唔多人，獻血都好多人，捐血啊都好多人喎。同埋仲有呢啲啊，各位觀眾，如果翻到嚟廣州咧，千祈唔好入呢啲地方，咩深處啊，真係冇乜意義嘅。入去咧係呃細路嘅。係啊，佢睇俾你影完相。人頭湧湧入完去，最尾咪賣珠寶咯，係啊，你可以唔買，咁啊係，有時間咪入下去咯，係又未至於話完全行唔到嗰種，同埋我都講過好多次啦，北京路咧，就算而家氣温咁高咧，喺呢度行緊，因為佢樹木啊，又或者有冷氣啊，佢焗住喺中間咧，其實又唔覺得好熱，滴汗，行唔到好辛苦嗰種嘅。嗱，又一個奶茶鋪啦，排隊排到出門口啊！最多人就莫過於呢度賣彩票啦，仲整個燈籠嘅喎。咁然之後咧，車係入唔到啊，不過環衛工人例外啊！嗱，環衛工人士能夠進來的。咧，我一直咧都覺得好奇怪，即係我真係喺度大嘅，我都係睇住啲鋪頭變。咁其實咁多遊客咧，佢嚟北京路究竟係做乜嘢咧嚇？嗱，嚟到買奶茶，你冇理由專程嚟呢度飲奶茶㗎。咁因為好少會話淨係得北京路先至有嘅奶茶鋪。咁如果係有咧，咁啊值得嚟嘅。但係如果你話食嘢咩，日料天河城都有啊，天河都有喎。買鞋咩，咁去到甚至乎南海都有啊。呢啲牌子都 OK 啊，前邊都有幾間啦。其實我覺得咧，佢哋嚟北京路咧，同我嘅目的都係一樣，嚟趁下熱鬧啫。冇人買嘢咧，嚟有嘅。前面個靚仔又有買咗啲心頭好俾佢嘅女朋友啦。呢個又係買奶茶啦。大家睇下嗰啲市民手上咧，唔係話一袋二袋㗎。咁啊，好多人咧都係上網購物嘅啫嘛。唯獨咩咧？名創優品係冇喺網上買嘅。嗱，呢位先生啊，名創優品啊買咗啦。或者買金、買波鞋，真係唔知啊！終於我哋又見翻呢個啦。佢節假日先至出嚟嘅，招手即停賣雪糕。上次都睇過㗎啦。都唔平啊，9.9蚊買雪糕咯，都有人買㗎。
又或者買呢個咩啊？買旗袍啊，旗袍唔啱我睇喎。魷魚都香嘅。睇嚟咧，大多數要買嘅嘢咧，都係關於食嘅，係咪？大家見到啦。又或者買杯特別版嘅奶茶啦，啊，爸阿媽帶住小朋友過嚟啊，開開心心咁啊飲杯奶茶啦。哦，係啊，佢哋咧嚟北京路，除咗購物以外咧，梗係嚟影下呢個始於公元前214年嘅鐘樓啦 ，selfie 翻一張靚相，咁啊以作留念啊嘛。參觀都係奶茶鋪最好生意，又或者飲食嗰啲。咁啊，但係呢啲咧，即係對於我哋真係喺北京路長大的人咧，不是太感興趣嘅嚇，不是太感興趣。係先頭老婆講緊，我哋啱先坐地鐵嚟都係好少見過地鐵站咧，即係我講我哋屋企附近嗰啲啊，咁少人啊！一嚟到北京路地鐵站，我哋坐6號線㗎，去到東山口已經落咗一半啦，跟住去北京路咧又落埋剩低嗰半咁滯喎。咁喺嗰度咧，連出站都要人流管制啊！哇！咁嚟北京路仲有一個好處嘅啊，有一個新玩意嘅，都唔叫新啦，就係影大佛寺啊。不過而家呢個時間梗係未有得影啦。咁同埋有好多人喺度攤頭緊啦嚇，飲下奶茶啊，攤頭下咁啦。哇！我邊實在太熱啦，我哋入嚟廣百超市行下，順便買支水，又或者買雪糕。係啊，我哋嚟北京路通常都係咁嘅。不過食埋今次咧，下次再嚟北京路可能已經唔需要入嚟啦，到時會好涼爽啊！哦，又有特價喎，係啊，多人喎，多人過上一次嚟嘅時候。唔好以為廣百高高在上，其實有時候咧都會有特價，而且個特價嗰啲咧唔係攞啲賣剩借出嚟俾你啲市民㗎，全部咧啊冇講全部啦，好多都係靚嘢嚟嘅，土雞添喎，百幾蚊都有。哦，粵北土雞呢隻大隻，呢隻靚雞，清遠農家雞50蚊。我哋成日上網買嗰個腸仔嘅喎，我哋喺Sam's Club 買嘅山姆會員店，呢度係賣幾錢咧？山姆會員店嗰個86蚊，但係好食咯。等我查下先嚇，查到啦，係79蚊9毫嘅，係咯，呢度仲平過我哋上網買喎。不過呢度專程走嚟嘅，嗰度係送貨送到你屋企嘅。廣百唔同啊，好多水都有喎，又有姑拿啦，又有聖培露啦，同埋我哋就係要唔凍嘅，係啊，農夫山泉啦，我哋梗係飲呢個。樣樣都凍就係啲水。攝落嚟雪糕，我又想買飛魚脆皮啦。仲有乜嘢？其實咧，唔係我成日想買飛魚脆皮嘅。嗱，大家睇下飛魚脆皮甜筒，我淨係中意食呢2樣嘅啫。咁嗰個我唔中意食，呢個咧就唔買啦。仲有彩虹冰咯，唔買啦。同埋仲有呢個咯，芒果芝士，但係睇唔到，睇到啦。同埋冇散裝嘅。哦，我哋揾到一支散裝嗰種啊。佢係呢種散裝，栗子紅豆啊，栗子紅豆可以啊。我都要食一支。食啦。唔好要巴坦木，我唔要巴坦木。我要巴坦木。你要巴坦木。嗱，一人一支，2支都係栗子紅豆嘅。你要巴坦木啊嘛，後邊呢個就係啦。正如先頭所講，因為打折咧，人特別多啊，買牛奶呢啲係最抵啦。有好多人咧，仲係攞購物卡嚟買嘅。哦，仲有高高在上的哈根達斯，熱價10蚊喎。係邊種啊？係下邊呢種，最下邊嗰個金桔青金桔冰淇淋雪梨。不如揾一支哈根達斯。好啊！你要啊？我食呢個。又或者呢個梅好相遇冰淇淋雪梨啦。嗱，你要黃色定係？4蚊而家係10蚊。你要黃色定係紅色啊？黃色係。仲有士多啤梨右下角有一個。金桔啦，呢個應該係7蚊半唔打折。老婆嗰個係10蚊。呢邊咧就係明治啦，呢啲係細支好多嘅。可以話咧，點解嚟廣百咧？其實啲嘢真抵嘅，同埋佢唔係嗰啲噏唔出牌子嗰種嚟啊，係啲比較正牌貨嚟啊。甚至乎連呢啲魚肚都係380咋。又話一支品質比較好嘅朱古力，亦是如此啊。有好多，你睇下邊呢個88蚊咋。
拖肥糖啊！哦，仲有呢個應該係印尼啊定係泰國嘅？泰國應該係冬陰功即食麵，有幾多包？睇唔到有幾多包？19.9嘅打完字，10包啊，19.9啊。咁咪真係2蚊，係嘛？抵食啊！廣州酒家豬肉鋪，但係普通話係讀苦唔係讀普，好似過年佢哋準備就會出嘅。仲有臘腸啊！你而家買？哦，不過呢個好食喎，廣州酒家19蚊8毫啫喎。最終咧，我哋又埋咗單啦，19蚊2毫啊，打字打到幾得人驚。咁淨係條雪條嘅原價都24啦，依家成張單先係19蚊，抵玩啦。咁至於面前呢度咧，就喺度領緊贈品嘅，呢個應該係化妝品公司嚟嘅。今日係咩牌子啊？我睇唔到。送個面膜咯，我見到嘅係嗱，靚女先至可以用到嘅。嗱，嗰個靚女係拎住嗰啲贈品啊，10蚊。只要老婆開咗呢個哈根達斯啦嚇，平時唔捨得食打折先捨得買嘅，唔知咩味嘅哈根達斯，應該係桔仔冰味。至於我呢個咧就係咩啊？紅豆啊，栗子味嘅雪條，係貴一個牌子嘅啫，試下啦。好食啲。哦，唔係，佢外邊有冰，中間係雪糕。未食過試下啦，其實都係呢個好食啲。仲要呢個係冇煉奶嗰種嚟嘅，有煉奶嗰種嚟睇又睇得清楚喎嚇，即係啲陽光咧唔會反射得好犀利。係啊，嗱，今日睇得清楚。今日咧冇反光反得咁犀利，今日玻璃乾淨咗咩？又好似係啊，遠啲嗰啲咧睇得清楚啲嘢。佢有寫嘅，有啲係宋代嘅，有啲嗱，譬如呢一個咁咪宋代咯，宋代石門南嗰個字應該讀下，公元960到1279年，幾百年㗎喎。哦，原來新華書店裏邊都多人嘅，都好多人嘅，咁都係一件好事嚇。好過淨係飲奶茶啊！哇，連呢個 band 爐門口裏邊都咁多人喎，好耐未見過㗎咯喎，而家好似又做翻生意咁喎，幾勁喎！我哋又見到呢度咁多人咯喎！之前咧有一次我曾經想喺度買嘅，呢個梗係貴過啱先嗰度㗎啦，冇可能嘅。呢個係圓筒嚟嘅，我見到最平係47蚊咯，係嘛？最平我仲有一個見到係26蚊咯，我淨係見到咁多，嗰啲字太細啦，佢特登寫到咁細，你知唔知啊？如果佢寫到好，佢會賣得平咩？佢寫到好大，係啊。係啊，弱視都睇到嗰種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佢貴咧，佢就一定要寫細細個，越細越好，係嘛？有道理啊，我唔係好醒啊。嗱，呢個啊，入口，喂，呢個咪同你啱先嗰個一樣咧？你睇，2支55蚊啊，一模一樣，一模一樣啊，係啊，係咪好似去咗拉菲爾鐵塔咁啊？佢可能就喺港八嗰度攞出嚟，唔出奇㗎，係嘛？係咪好好笑咧？所以咧，跟住我哋去遊玩咧，跟住我哋去食咧，就唔會做水魚做遊客啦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就算我哋唔知呢度係賣55蚊2條咧，一睇個價錢 OK 啊。其實佢貴過嗰個明治少少㗎咋。明治原價都要7個半啊，今日特價6個半嘅，佢賣10蚊嚇。108蚊一杯啊！太過貴啊！
咁咧喺北京路呢一段仔時間咧，我哋都發現到個小朋友手上係拎住個燈籠嘅，即係講明咧，琴晚佢哋係有去行花街嘅，唔係去行文化公園嘅。咁啊，無論係大人小朋友都係喎，不過啱好呢度睇唔到嘅。啱先我見到幾個小朋友咧，又着晒漢服咁啊，就好似之前早幾日直播咧，嗰啲靚女咧喺上下九咁著曬漢服，係又真係幾好睇嘅。好啦，咁啊該行嘅行完啦，該睇睇完啦，我哋咧趁下熱鬧啫。接落嚟因為差唔多夠5點鐘啦，咁啊我哋要去會合翻女兒，又或者我哋先去攞位先，因為今晚我哋食飯嗰2個選擇嘅地方咧都係好爆棚嘅。咁就係有一個就係我哋早幾日咧曾經喺去龍津路買餸，買完餸之後發現佢新開嗰間月塵記啊，嗰度咧係冇得預先攞位嘅。咁另外咧就如果真係冇位，我哋可能分去西門口嗰邊。富邦上面食牛火鍋，但係我係唔想食牛火鍋，但係個女係好想食牛火鍋嘅。經過差唔多30分鐘嘅步行咧，我哋終於翻到嚟西門口呢度啦。大家冇聽錯，我哋係步行過嚟嘅。點解步行咧？因為我哋綜合考量過坐地鐵係太誇張，又話限流又剩咁樣，因為一個地鐵站嘅啫，咁啊當減肥啦，當出下汗啦嚇。咁但係我個女咧就好醒目啦，佢喺東山口過嚟咧，早已經上咗去餐廳攞位。咁我哋最初有擔心過咧，會唔會冇位，因為即係節假好難講。咁佢大把位嘅咁佢而家咧就喺嗰度嘆緊茶，不過我哋上去啦。北京路餐廳就冇位啦，北京路亦都唔多嗰啲餐廳，好似呢一種咁。反而其實你行遠少少就好多嘢食㗎啦。最初我哋今晚咧有諗過翻去文德路文明路嗰邊嘅，咁啊，因為嗰邊咧多好嘢食，因為我哋想推介俾觀眾睇下，究竟我哋嚟北京路玩唔喺北京路食嘢係點嘅？大家都睇見㗎啦。北京路有咩食咧？辣串啦，臭豆腐啦。未講珍珠奶茶啦，已經嚇未講珍珠奶茶㗎啦。咁可以咁講，我哋可以理解為其實冇乜嘢食㗎。就算係一啲傳統嘅鋪頭咧，佢慢慢俾個市場咧推到佢變成一個網紅店，譬如啲總鋪啊咁樣過馬路先。翻到嚟啊，西門口呢邊咧就嗱大把嘢食，回民飯店前邊光復路又有一堆啊，就算食辣菜嗰啲都人哋都做咗好多年嘅。人民路又有不少。翻到嚟呢邊又有海珠路啊，更加添，嗰度近過翻去上下九啊，成啊嗰啲多到咩？北京路就我住咗咁多年，上下九啫。海珠南一路行咪上下九咯，哈！真係啊！嗱，如果喺北京路咧，我就生活咗咁多年嘅，我推介得真係得2間嘅啫，啊食乳鴿同埋飲茶啦，嚇。寶乳鴿。係，仲有個富林都可以，但係富林都係坐得好逼傑嘅。好鬼死啊！多人嘅。好多人啊，都係同埋冇位嘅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過馬路啦。個女等緊我哋食牛肉火鍋今晚，甚至乎咧翻到嚟富邦中心咧，都係好多嘢食㗎。有我哋上次食唔到嘅嗰個咩啊？稻香啦，大家樂又有啦，甚至連澳門街都有啊。後邊仲有幾間啊，噏唔出名嗰種嚟嘅。又或者對面光復路行過去咧，仲有幾間，一間唔係幾間，一間咋嚇？米芝蓮行去咗去西環路。係已經到西環路啦，已經係啊。就係咁大啊！就係咁大。其實我哋拍攝嘅大多數都係圍繞呢啲芳村以外，都係呢幾條路嘅啫嘛。食都係呢幾條路，錯唔到嘅。即係衰極都有個譜嘅。嗱，都係個女醒啊！一早過嚟霸咗位，話唔多人，其實都多人，但係未至於要排隊嗰種。咁咧我哋以前咧經常會嚟呢個火鍋店食牛火鍋嘅，而家少咗啦。去過咁多間咧，暫時發現呢間係坐得最舒服嘅。我哋去得最多係中山3路嗰間，哇，都可能舊啲咧嗰棟樓，呢度坐得舒服好多。咁另外咧，佢哋呢度係用數碼點餐，然之後咧喺招商銀行信用卡有特惠。咁係呢個100蚊就可以買150蚊嘅代金券，但係呢個優惠券咧只限1張嘅啫，而且佢仲有另外一張咧就係78蚊頂100嘅，兩樣只可以揀一張嘅啫，就唔可以買晒2張。係啊，咁唔緊要啦，冇所謂啦，睇下有啲咩食先。嗱，首先咧點餸呢一樣嘢咧，佢喺台面點餐啊，
有好有唔好，有唔好就話哎呀都好冇交流咁。但係有個好處咧就係我哋坐喺度呢4個人咧，呢3個人咧，你可以自己點自己喜歡食嘅嘢啦。除咗個湯底，你冇嚟點2個湯底㗎。嗱個女咧就揀咗一個番茄湯底，嗱呢個番茄湯底28蚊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又可以喺食嘅過程中突然間覺得肉唔夠喎，咁你就亦即刻又揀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但係就唔好撈亂啊！你誒點咗嗱？仲有呢個三花子，我係想食呢個，我要食三花子，同埋熟肉咧。通常我哋會揀翻牛肉丸嘅，咁啊有熟有唔熟嘅，其實煮起身差唔多嘅啫。咁啊價錢係16蚊就半份，或者30蚊一份咯。咁其實都 OK 嘅。咁啊仲有蔬菜，蔬菜我哋中意揀拼盤嘅，唔知咁耐冇嚟，而家仲有冇拼盤啊？哦，女啊揀咗呢個摩胡斯傑營養雜糧拼盤，營養生蔬22蚊，菜生蔬又或者下邊16蚊嗰個蔬菜雙拼16蚊22蚊都得。要豆腐啦吧？我腐竹可以要係啊，腐皮。我想點多碟肉。我哋呢度點咗啦，係啊，佢哋點咗肉啦，有呢個好處，而且咧大家係一齊睇到㗎。咁至於主食方面咧，我哋以往咧通常都係會叫一個河粉或者火鍋麵餅嘅，又或者呢度濕炒牛河都幾好嘅，乾炒濕炒都好嘅。而家仲多咗呢個 XO 醬雜菌牛肉炒飯喎，又或者呢啲農夫山泉咧都唔係好貴啊，3蚊一支嘅喎，幾好啊！啤酒啊〜紅酒啊，各種有呢啲就不是我們的最愛啦。咁喺佢哋點緊餐嘅時候咧，我見到整醬料嗰度人又比較少，我而家係整咗醬料先嚇。話咁快咧，我哋嘅嘢食就嚟咗啦，一部分呢個係湯底，咁咧湯底佢叫日照番茄湯底，28蚊。我哋見到上邊咧係浮住幾粒菇啦，呢個菇啦，有啲菇啦，同埋見唔到有番茄肉嘅嚇。咁啊睇嚟我都係中意清湯底多啲，都係清湯底，呢個係女兒喜歡嘅啫。咁第二呢份牛肉咧，呢份牛肉係叫咩名啊？呢個叫招牌肥牛啦，我估應該係嘛，32蚊。咁啊，再嚟咧，上邊仲有一個熟嘅雙拼丸，但係睇上去唔似雙拼㗎，就係30蚊一份。至於等緊嘅時候咧，呢個嫩肉亦都送埋嚟咯，嫩肉嘅價格係30蚊嘅。咁通常我哋食啲火鍋咧，都係會先將嗰啲牛丸掟晒落去先嘅。應該有牛肉丸同埋牛筋丸，再嚟咧呢個就係自己調配嘅醬汁啦。呢個就係我調配嘅醬汁啦，有蒜蓉，我好中意有蒜蓉嘅，同埋有小米椒，同埋仲有沙茶醬，咁啊一啲葱啦、葱粒啦、蒜啦，各種啦，總之就撈埋一碟嗰啲叫混醬。咁咧混完之後咧，通常我會倒少少湯落去，等佢冇咁結嘅，係啦，咁啊就可以等食噶啦。通常咧嚟食牛肉火鍋咧，我都係做坐住喺度等食嗰個嘅啫，同埋有幾企理喎，仲有雙筷子，然之後仲有一個唔穿窿嘅殼啦，同埋一個穿窿嘅殼嘅。呢個殼咧就可以俾你整咗啲牛肉，然之後咁樣晾住咯，係啊，咁樣晾住嘅。呢個時候女兒最愛的大片毛肚又送埋嚟啦，真係好大片嘅，下邊有啲冰塊㗎嚇，42蚊，咁大抽唔得嘅嚇，一定係有冰塊嘅。通常就落牛丸先，哇！掟晒落去，唔好理佢。菜就唔好落住。我哋係第一次試番茄湯底嘅，試下咩味道啊！咁啊食呢啲肥牛咧，我哋就唔中意成嘢等晒落喺呢度咁樣淥嘅，我哋中意自己一件一件烚嘅。咁啊熟淥好咗咧，先擺喺呢度上邊嘅啫。我都試嚿肥牛啦，得唔得？哇！好似一個茄牛麵咁啊，再加個出前一丁咁就可以茄牛丁，好茄喎！嗰啲湯底都大有泡嘅咯，應該得嘅喎呢件牛
哇，轉色轉得幾快，同埋佢切得好薄嘅。嗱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咧，再點啲醬汁，好似食醬汁咁。如果咧唔加啲湯落去咧，就真係好似食醬汁咁嘅啦。哇，真嫩喎，真係嫩嘅喎，冇花架嘅喎。同埋其實個湯底幾好，幾好味嘅，幾濃嘅啲味。有呢個呢咧就可以啱啱好控制火候。咪啱啱好浸熟咗，稍嫌咧啲火候都大咗啲，不過唔緊要，因為要淥嗰個牛肉丸好食啊，歸好食啊，一陣風就冇咗啦，真係一陣風啊！如果大食啲咧，一撥落去擺喺呢度一霎一個人咁啊食咗一份㗎啦。如果大食啲，一個人人均消費真係要100蚊嘅。好彩咧，我哋又唔係話好好食呢啲牛肉片嘅，有人好好㗎，我哋嚟咧真係。頂籠係平均一人一碟嘅啫，嗱，因為仲有牛丸，其實嗰啲牛丸咧好飽肚嘅。今日教得呢個醬汁幾好喎，又唔會太辣，又唔會太油，幾好喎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有啲主食亦都到咗，仲要咗2個波紋麵、響鈴，同埋仲有個魔芋絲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我食埋呢個牛肉，再試下另外嗰一款牛肉，呢個應該係肥牛，我試下嫩肉。你睇下佢係咁樣嘅，一住咁樣就等落嚟啦。係啊，女兒咧就最喜歡食牛肉嘅，價錢冇變，但係咧份量好似少咗。上次我哋喺深圳嗰間，係深圳嗰間，嗰間真係冇得比。深圳嗰間好，佢套餐咁嘅。係啊，深圳嗰餐，其實我而家過咗咁耐先同大家講啊，老細原來後尾佢嗰套餐。仲有送一個河粉，我哋又叫咗一個，我係執意一定要炒濕炒河嘅。最尾嗰啲河粉咧係食唔晒嘅。不但如此，翻到酒店咧，我飽到好耐，要喺個酒店行嚟行去先至得。呢一樣係深圳好食，唔係連鎖喎，一樣都係要老字號嗰啲先得喎。如果要深圳呢間同呢個其實冇乜分別嘅。呢個咧就係個女兒自己烹製緊嘅牛肉。同埋魔芋絲，佢仲諗住食粒牛肉丸添，應該都得嘅咧。我咧就慢慢欣賞埋呢個佢，哇！等我試下呢個先，哇！不過呢個要攤凍下先得。邊邊啊？中華廣場差唔多啦，統一都係咁嘅，冇理由呢間大啲，嗰間細啲嘅。呢啲食咧要好小心，因為佢哋要爆汁嘅。係啊，都係攤凍下先啦，唔好滯。等嘅時候，我又試下響鈴啦，不如。呢個響鈴淥得好耐喎，唔似以前食嗰啲咧，一擺落去就變散晒喎。咁究竟係好定係唔好咧？咁我覺得應該係咁樣會好啲嘅。你睇，係嘛？唔似以前食嗰啲，以前嗰啲雖好食，但係咧落去咧變咗腐皮咁嘅喎。呢個咧養極都仲有喎，同埋個湯底真係幾好，我好中意呢種湯底。雖然邊有呢種浮沫。應該得啦。與此同時，粒牛肉丸應該亦都放涼咗啦。你哋係點樣食牛肉丸嘅？你哋有冇辦法可以好好技術咁樣夾起個牛肉丸佢咧？我都唔得嘅，我係要咁樣篤住嘅。試下啦。OK， 有爆汁嘅，係啊。所以食嘅要好小心啊。係。咁然之後咧，呢粒裏邊咧又有少少酥味，牛肉嗰種酥味，但係啱先食嗰肉片咧就牛味唔算口重。咁啊有一種可能係因為嗰個湯底咧番茄湯底嘅味濃啊，令到佢冚咗啲味啊，唔知係咪？接落嚟試下響鈴，通常咧響鈴又或者腐竹啊嗰啲咧，都係我去食牛火鍋最中意。阿女啊乖啊，幫你整埋個魔芋絲啊，係咪你整㗎？阿媽整啊！喺呢個時候，我啊整件毛肚啦，呢塊邊係好多冰塊嘅嚇，唔知你哋中唔中意食毛肚啊？我咧就正常，其實皇后我都中意食嘅，相比之下，我更中意食皇后嘅。最後濕炒牛河亦都送埋嚟啦，睇上去幾好啊！係要咁嘅。呢一張台咧，
老婆對所有嘅食物咧最滿意就係嗰個濕炒牛河啊！佢話拍得住賣相啊！我講緊係上次喺深圳食到嗰個啦。喺老婆欣賞緊濕炒牛河嘅時候咧，我試下呢個十毛肚啊，都夠大件嘅喎啊！同埋唔會話烚完之後咧縮晒水，變到好似好就真咁啊！嗰啲咧食起身一定會好硬，可以啊，夠爽口。我都錄得耐咗少少啊。接落嚟就到呢個啦呢個濕炒牛河。如果係潮汕咧就唔係咁叫嘅。咁啊，我啊唔獻醜啊！我啲潮汕話一來我唔係潮汕人，二來我啊講得唔係好叻嚇，都係叫翻濕炒牛河啊！感覺上啲粉條比上次喺深圳見到嘅仲要幼啲。如果正宗都係深圳嗰間。係嗰間睇上去。好夠鑊氣啊！炒得佢嗰度啊，係呢度鑊氣爭啲係嘛？咁同埋咧，其實最正確嘅不嘅爆發應該係攞埋羹嘅，只不過我錄影緊冇辦法嘅啫。係嗰間係深圳啊！我講嘅嗰間係移居咗深圳嘅潮汕人開嘅。因為深圳係一個移民城市嚟㗎嘛。廣州都有，但係相比之下咧，一來嗰度深圳更近潮汕啊嘛，係咪先？廣州都有，但係就我相信廣州嘅潮汕人未必會食呢一個，但係嗰度咧，深圳嘅潮汕人咧應該係會去嗰度，因為我哋見到嗰度隔離台都同阿老細咧喺度稱兄道弟，同埋講佢哋嘅潮汕話嘅，食啊呢個都好食嘅。只不過我哋用咗我哋食過一個好嘅嚟作為一個對比嘅啊。嗱，我食過真係冇咁好鑊氣，同埋沙茶就唔夠濃。嗱，再次説明啦，嗰個係好嗰間啦，我而家講緊連鎖都係咁啊，係啊，佢要按個流程啊嘛。同埋我又試過喺汕頭食咯，又差唔多嗰種感覺咯。啊，即係個老細喺度教下個女做功課，咁我為咗一份啊，咁佢煮俾我嗰種咯，係啊。如果可以咧，喺嗰個配料醬嗰個台度咧，攞少少花生醬再攞一撈，咁就咩嘅？嗱，我哋咧食晒啦，剩低少少咧，呢個白攞啊，呢個都唔算白攞嘅。咁咧最終埋單咧就係呢個數嚇，即係帳單嘅金額係呢個數。咁然之後咧係減咗50蚊嘅。咁我先頭咧已經俾咗100蚊㗎啦，咁而家再俾111，咁即係211，咁啊減咗50蚊咯。我哋喺度食緊嘅時候都係覺得始終都係連鎖店，咁有啲嘢同嗰啲自家庭式運作嗰啲鋪頭你冇辦法比。但係喺我哋去過為數不多百合利呢個牌子，呢間係最舒服嘅，係因為呢個商大真係好舒服。我哋之前去過嗰啲都唔夠呢度舒服，係啊，建設5馬路又去過，都係差唔多，又係裏邊好似昏昏暗暗咁。呢邊咧好似仲見到陽光好光猛嘅。好，我哋走啦，坐得舒服。好啦，咁我哋又食飽一餐啦。通常咧，我哋廣州人節假都係咁嘅，尤其有時候唔中意外出嗰種咧，都係留翻喺市區行下北京路啦。咁同屋企人食個飯啦。平時唔係成日食嗰啲咧，大多數都係咁啊。好啦，嗱，影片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睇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